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做一個湯底，就係番茄湯底啦。呢個湯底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好中意食嘅，包括我自己從來都好中意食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做一個咧，我自己啊覺得係天下無敵番茄湯底啊！就係我自己嘅一個食譜啦嚇，咁我就覺得好好食嘅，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希望你都可以跟嚟學下，同埋咧試下啦吧，好唔好？OK，開始啦！嗱咁啊，首先咧要同大家講聲先，我呢一個番茄湯底咧就唔係素食嚟嘅，即係咧係有肉類喺入邊㗎。我呢個番茄湯底咧要分開兩次去做嘅，因為我哋要首先咧做咗個湯出嚟，跟住咧先至會加個番茄落去變成番茄湯底嘅。因為嗰個湯底嘅底味咧其實係緊要嘅。咁而我會用咗啲乜嘢肉類去做呢一個湯底咧，咁啊今次咧就係用咗牛骨嘅，bang！哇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啲牛骨啦，我經已咧沖洗咗一次噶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咧放入焗爐入邊嘅，咁啊放入焗爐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可以咧將嗰啲骨咧就係烤佢，咁啊個味道咧更加濃㗎。咁如果喺西方廚師做嘢嘅方法咧，如果你烤咗啲骨之後咧出嚟嘅湯咧就係會變咗深色有顏色嘅。咁如果你唔想有咁多色嘅話咧，就唔好烤啦。咁啊但係個味道咧就唔會咁濃嘅。咁啊你知我啦，我不嬲都中意濃味㗎嘛。好嗱，咁啊我哋會將個牛骨咧就放喺個焗盤上面啦。跟住咧，我又買咗啲軟骨喎。嗱，呢個軟骨咧，我就唔會攞去焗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真係攞去焗嘅話咧，佢就會乾晒，咁就唔好啦。咁我咧就會將佢連埋啲料咧一齊放落水度煮嘅。咁啊，骨頭咧就先要焗。好，之後咧，我會灑少少鹽落啲骨度。咁啊，純粹咧想俾少少味佢嘅啫。你可以唔使灑嘅 ，optional 嘅，呢個係 OK。跟住我又會俾啲黑胡椒，同樣地 optional。然後咧捽下佢啦，輕輕捽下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牛骨咧放入一個200度嘅焗爐，200度嘅焗爐咧就焗佢20至到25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個牛骨喺度焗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咯嚇。好，首先咧我哋就搞呢一個京葱先啦嚇。咁啊京葱咧其實咧都幾污糟㗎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清洗下佢，清得好好㗎嚇。咁咧京葱嗰個面咧，我哋一定唔要嘅，因為咧係好污糟嘅。呢一個就走得㗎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將佢切咯喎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哋呢個係用嚟做湯，咁所以咧唔使切得咁靚仔㗎。但係又唔好咁求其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啲京葱咧去沖一沖水，然後再浸一浸佢㗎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切個紅蘿蔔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哋而家咧切緊嘅嘢咧，全部咧都係用嚟做嗰個底味嘅啫喎，即係做嗰個牛肉湯啦，你可以叫做。咁啊，但係咧其實除咗牛骨之外咧，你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蔬菜咧係要放落去㗎。咁啊，因為你咁樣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嗰個味道除咗有甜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層次。咁所以記住，今日要教你嗰個咧，除咗係好好味之外咧，仲係最基本嘅一個西餐嚇一個 stock 嘅一個做法嚟嘅嚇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咯噃。好，紅蘿蔔，好，切到咗個紅蘿蔔之後，都要搞啲乾葱同埋蒜頭㗎啦。呢啲咧全部都已經批晒皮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都要處理啲咁多嘢嘅。我哋咧就要將個乾葱咧切4嚿 ，OK？ 咁啊純粹咧俾佢一陣易炒少少嘅。我哋做湯咧就唔使一定做到咁 detail， 做得咁細。不過當然如果做細啲嘅話咧，個味道又出啲啦。不過呢個係基本步，所以慢慢嚟。好，搞掂晒啦噃。然後呢度咧就係有少少其他嘅材料啦。呢個材料咧就係啲乾嘅香料，包括啲咩咧？就係呢一個月桂葉啦，同埋少少胡椒嘅。嗱，因為咧我哋唔想嗰個月桂葉咧同埋胡椒散晒喺個湯入邊，我哋就要放落個茶包度啦。咁放落茶包度咧個好處咧就係唔散咯，好簡單地成個茶包攞出嚟咁可以抌得啦。
嗱，我而家教你呢一個呢，其實呢就好方便喺屋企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去西餐煮餸嗰啲咁嘅 stock 呢，佢哋會有一樣嘢叫 bouquet garni。咁咩叫 bouquet garni 呢？ bouquet garni 呢就係我哋頭先切嗰啲京葱啦，即係 leek 啦。咁佢會揾一塊綠色個部分嘅葉，包住頭先講過嘅月桂葉啦，跟住有一啲百里香，係百里香啊 ，thyme 係啦，百里香，跟住再用一條繩咧綁實佢，然後咧就放落個湯度去煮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最傳統、最傳統嘅一個法國嘅香草調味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如果有嗰個茶包咁樣包住咧，我哋就做呢啲嘢啦。咁啊，當然 bouquet garni 係一個最基本嘅調味啦。咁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廚師都會放唔同嘅嘢嘅。有啲人會放 tarragon 啊，有啲人會放好多唔同其他嘅 herbs 落去啊。咁所以我哋今日真係最 basic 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只係放咗啲胡椒同埋咧一啲月桂葉嘅啫。OK。跟住咧，我就要講一個咧西廚一個煮餸嘅秘技。咁啊，呢一個秘技咧，唔係咁多廚師會講俾你聽嘅，因為咧佢哋唔會話俾你聽啊，點解啲咁好味嘅啲嘢咁樣？喺中廚咧，可能就話啊，點解咁好味嘅咧？味精咁樣。嗱，西廚咧就唔落味精嘅，咁佢哋落第二樣嘢。咁啊，尤其法國廚啦，佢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洋葱。不過呢一個洋葱咧係要處理下嘅。而家就教你點樣處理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洋葱咧咁樣打橫切嘅，就係咁樣啦。你會見到咧啲紋咧係咁樣啦嚇。咁然後你就喺屋企咧揾一個鑊仔，揾一張錫紙折埋佢啦，鋪喺個鑊仔度，將兩個洋葱咧咁樣放喺個鑊面嗰度啦嚇。然後就開一個中火，咁啊等佢慢慢煮喎，乜都唔使落噶啦，就咁煮。會發生嘅事係乜嘢咧？就係個洋葱咧係會變黑嘅，嗰個味道咧，你唔好以為係苦啊，其實咧係一個好香嘅焦糖味嚟嘅。嗱，西廚咧，佢哋就會點做咧？佢哋會一樣都係咁樣做，佢哋就會將黑嗰個面咧批咗佢，然後打爛揸汁，然後再將未煎黑嗰邊嘅洋葱再好似咁樣再煎，一路煎到成個洋葱冇晒為止。咁佢哋得到嗰啲黑色嘅汁液咧，就係佢哋廚房嘅秘密武器啦，好好味，我試過，真係咧，如果你啲汁咧落咗一羹落去嘅話咧 ，Oh my goodness， 簡直成個汁咧係嘣醒晒嘅。咁啊，當然我哋今日咧唔會咁癲啦，我哋咧淨係做一個簡易版，一層就夠啦嚇 ，OK， 跟住成個洋葱揼埋落個湯度煮 ，OK， 我哋去做啦。好啦，個牛骨咧就 ready 喎，攞佢出嚟先。哇！又係眼鏡都蒙晒，好正喎，落聲啊！好啦，咁嗰個牛骨整完之後咧，咁嗰個洋葱咧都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可以俾你望下啦。其實咧，佢啲邊咧會有少少啡色出現咗噶。咁佢咧煮咗大概15分鐘到啦嚇，嗰個洋葱用中火咁就 ready 噶啦。你可能會問點解要放個錫紙喺度啊？其實純粹咧係想保護個鑊嘅啫。咁等你咧唔使洗，亦都咧唔使去鏟啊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咁樣煎個洋葱咧係會黐鑊底嘅，所以咧用錫紙做咧係一個非常之聰明嘅辦法啦嚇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就有個牛骨攤攤啦，個洋葱咧亦都有佢攤攤啦喺度。咁我哋咧就要開始炒一炒其他嘅料咯喎。嗱，牛骨焗完之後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油出咗嚟㗎，咁真係牛油啦。咁我咧就攞依啲牛油咧去炒我哋嘅京葱啊、乾葱啊咁樣，係香好多㗎嚇。嗱，視乎你想唔想用嘅啫。不過咧，依啲咧都健康啲㗎啲油嚇。OK， 好，首先落咗啲乾葱先。跟住我哋炒到佢香啦，我哋就落京葱，跟住咧加翻少少油，我哋爆香個蒜頭，有一啲牛軟骨，輕輕炒一炒佢，跟住落紅蘿蔔，然後較細個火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而家要放好多嘢落去啊！如果你一路都係中大火嘅話咧，啲嘢好快燶㗎啦嚇，所以較細咗火先，跟住將啲牛骨放落去啦。放埋你嘅香料包落去，跟住加水，加完第一次水之後咧，開翻大個火，然後繼續加水，加到咧啱啱冚過咗個牛骨就 OK 噶啦。不過咧有小 tips 提一提你嘅，你擺牛骨嗰陣時咧就唔好懶係豎起晒啊，唔知亂咁擺啊咁樣，盡量咧就係擺平嘅，盡量向
下放。咁於是乎咧，你量度嗰個水分咧就會啱數啲啦。你打凍晒咧，咁啦，咦？阿泰山咧，佢話要冚嗰啲牛骨喎，嗰啲牛骨咁高，我哋咪咁多水咯。咁你嗰個湯底咧就真係淡過淡水湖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呢個洋葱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噶啦。咁我可以攞俾大家望一望嘅，係咪好正啊？就係咁樣噶啦。跟住我哋點樣做啊？我哋將呢一個黑面咧放落去，個面向嗰個水 ，OK？ 我哋唔要見嗰個黑面啊嚇。第二個都係咁啊。好，跟住冚蓋，我哋留翻少少罅位喺度。咁啊，煲滾咗之後咧，就較翻細火，就煮佢45至到1個鐘頭，咁就夠啦。千祈就唔需要煲太耐嘅嚇。我哋唔係老火湯，我哋係做一個 stock，OK？ 咁啊，所以咧個味出晒咧就冇噶啦。就算再煲3、4個鐘頭咧，牛骨嗰啲味咧都係得咁多出就出晒噶啦嚇。只係點解人哋會覺得個味濃啲咧？順便講埋啦，因為咧你煲咁耐咧，啲水分蒸發咗啊，咁啊蒸發咗咪自然會濃啦，啲味咪就係咁咯。但係咧你又會少咗 stock 去用喎，即係個份量少咗啊，所以咧做餐廳呢啲數咧真係要計嘅。咁啊啱啱好45分鐘至1個鐘頭就係最 balance 嘅一個時間啦嚇。OK， 咁而家我哋等下佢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個湯底咧經已煲完啦，而我咧亦都將所有入邊嘅渣子咧攞晒出嚟咯喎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咦，剩翻啲紅蘿蔔喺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就唔會抌噶啦，因為咧你可以用嚟煮麵食又得啦，即係擺喺個麵度食又得啦，撈飯又得啦。總之你想點食都得 ，OK？ 因為咧佢已經係入晒嗰啲牛骨嘅味道，所以咧係特別香嘅。咁所以咧唔好抌。唔好嘥嘢 ，OK？ 其他嗰啲葱啊、骨啊嗰啲抌晒佢得噶啦，呢一個留翻起下 ，OK？ 咁啊，跟住咧俾你望下個湯咯噃，哦，嗱個湯個顏色咧就係啡色噶啦吓 OK？ 好啦，嗱嗰個底味咧，即係呢一個牛肉湯咧已經搞掂咗啦，我哋而家就要搞個番茄湯啦。番茄湯底，我呢個食譜咧就用咗3款嘅番茄嘅，不過唔係種類啊嚇，只不過佢嘅製法啫。包括有新鮮番茄啦、罐頭番茄啦，同埋茄膏嘅。呢3個番茄材料夾埋一齊嘅話咧，就係 perfect 嘅番茄湯底啦。嗱，咁你可能會見到，咦？你個番茄剝咗皮咯噃，點剝㗎？喂，我教過㗎咯噃，你唔係未睇過係嘛？快啲自己去碌。好，而家咧我哋開始處理下啲番茄先。咁啊，罐頭番茄唔使處理啦，茄膏轉頭先。整咗呢一個新鮮番茄，嗱我哋咧喳臨咧喺個台面上面切咗佢啦，因為咧我驚佢啲汁咧已經係跌晒出嚟啦。哎呦！咁當然你可以選擇一個喺個兜度剪佢嗰個方法啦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好似好嘥時間嗰個，咁於是乎咧我就決定咁切啦。搞掂，開始煮啦。好，我哋揾個鍋，開個細火，落少少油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落呢個茄膏啦。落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翻大火，因為咧我哋驚控制唔到個火力啊，寧願細火之後再開翻大火都好啲嚇。咁而家我哋做緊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咧就係要炒香嗰啲番茄膏㗎嚇。好啦，你炒到佢咧，你聞到一陣香味出嚟嘅咧，即係話佢 ready 㗎啦。而家咧我哋落嗰啲新鮮番茄，繼續用緊中火啊嚇。咁呢個新鮮番茄咧，其實咧我哋都要煮一煮佢嘅，煮翻滾佢之後咧，我哋就落我哋嘅罐頭番茄啦。哇，好正喎！跟住落我哋嘅牛肉湯底，再撈一撈佢啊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落翻啲冰糖喎。嗱，冇辦法啦，香港咧食呢一個番茄湯底咧係偏甜嘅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落翻多少少冰糖啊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唔想嘅話，冇問題，唔使落㗎嚇。跟住我哋要落翻啲鹽，又攪勻佢。好啦，冚翻個蓋，留翻條罅，煲滾咗之後咧，轉翻細火，再煮佢15至到20分鐘，咁就吔得㗎咯噃。個番茄湯底咧經已搞掂啦，望下先。哇，見唔見到啊？因為咧啲茄膏咧，佢就開始結身啦，開始正啊，好開心。好啦，我呢一個番茄湯底，今次我會用嚟做啲乜嘢咧？肥牛番茄湯底通粉嘅，哇！打邊爐一樣，哇！放落去先，
同埋我已經預備咗啲通粉喺度噶啦，下邊啲牛肉吔得噶啦。哇！等咗好耐啦，食得啦！食之前梗係要落啲辣椒仔啦，識食嘅係嘛？我係中意食多啲嘅。哇！撈佢先。Oh my goodness！ 好開心。哇！哇！好味個湯，自己整嘅，特別好味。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好好食，你一定要跟嚟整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嘢。